帶大家睇一棵已經死咗個樹。你睇呢棵樹已經死咗㗎啦，斷晒，冇晒樹葉。哇！好大好大呢棵樹，你睇下，佢個枝生到去呢度啊，生到去嗰度咁長啊！一鏡入唔到添。但係你覺得呢棵樹佢係死咗啦咩？我覺得佢比旁邊嗰啲生住嘅樹更加有威嚴，更加莊嚴。所以有人講死而不僵，佢個身體可能係死咗，但係佢個樹神，佢嘅形仍然喺佢身上，萬死無僵。我諗就係咁嘅意思啦。